個故事就係咁樣嘅。從前呢，就有隻驢仔啦，就跌咗入口枯井入邊。咁樣佢爬唔起嚟啊嘛亂咁嗌咯。至於一隻驢仔嗌成點嘅話，你哋可以上網抄下嘅。小貓裏 remix。於是者呢隻驢仔嘅嗌聲咧，就引起咗佢主人嘅注意。個主人去到個枯井邊咧，就睇，哇，乜咁陰公啊！唉，個驢仔又老咗，個井又枯咗，不如俾佢有個葬身嘅地方啦。咁佢又召集到幾個村民咧，打算將啲泥擁入去，順便埋咗個枯井去。喺佢哋埋緊嘅驢仔途中咧，個驢仔本來一路都係咁嗌嘅，突然間靜晒冇聲，個主人有少少奇怪啦。明明埋緊佢啊嘛，咁快就過頂咩？咁快就叫唔出？個主人就走去井邊嗰度望一望啦。驚奇嘅一幕發生咗。每當佢哋將啲泥撥入去嗰個井嘅時候咧，嗰個驢仔咧就抖下個身，將啲泥咧撥晒落地下，然之後伸一隻腳就踏上去，伸一隻腳就踏上去。慢慢咧，隻驢仔就脫困咗啦。其實諗深一層啦，人生都係咁嘅。當你好想去達成某一樣嘢嘅時候啦，身邊總有好多牛鬼蛇神啦嚟潑你冷水嘅。呢啲都係小事啊。仲有啲人仲過分嘅，喺你跌低嘅時候踩多兩腳嘅。無論係咩驚險、咩風浪、咩閒言閒語都好啦，唔好睇得太重，將佢哋當成灰塵，當成沙，撥開佢，你就可以踏上去，踏上去你就可以脫困。